尼斯人啊！佢嗰啲熊貓好得意。譬如話嘢入咗威尼斯人啊！我唔係呢度食。我哋跟住就見唔見到熊貓啊？佢而家笑緊，你又唔見？你睇下我唔知嗰兩個老闆仔喺度阻住。佢個福字靚啲喎，佢個福字靚啲喎，靚啲喎。叫佢攞嗰個福字啊！知道我哋靚都難手揸住啊！佢邊度等你？哦，得意嗰隻熊貓。同嗰兩個靚仔嘅都係，你行埋去啦！你唔係應該同佢講。啊唔緊要唔緊要。阿劉可同埋去坐下劉一頭。哇係！波波啊！係直接甩咗。